呢個就真係切合翻成個 QD 嘅日系風格，係啦，係得意嘅貓貓啊，係貓貓圖案，好抵死啊！啦佢哋係好抵死，好似冚住張被仔咁樣，定好似偷着咗對襪咁樣。咁呢個係布料嘅拼接布料嘅拼接加插咗刺繡嘅做工，係啦，個圖案嘅邊位置。係啦，邊位嘅位置就係全部刺繡去勾畫翻，突出翻佢嗰個圖案啦，係眼仔啊、鼻仔嗰啲都係刺繡嘅。咁啊做咗拼布嘅設計，尾巴仔啦，係啦，全部都好得意嘅一個圖案。咁兩個嘅圖案設計顏色配搭咧完全相同嘅，咁係爭在三身嘅顏色係啦，同埋拼邊位嘅啫。咁呢個咧都係簡單嘅一個 T 恤，不過佢嗰個顏色用色嘅豐富程度其實真係幾有獨特性，係就唔係話即係唔係太 dry 係啦，唔係太簡單嘅一個 T 恤款。T 恤嘅版型，但係個款式設計比較豐富。亦都好有日系嘅風格，好有日系嘅味道。咁呢個版型咧都係好 friendly 嘅，呢個係寬鬆嘅，係啦，少少疊薄嘅，少少得薄款，係啦，就大約去到手踭，差唔多到手踭位置，未到嘅差唔多。咁個版型咧都係好 friendly 嘅，係啦，布料都有彈性。咁呢個咧係夏天嘅薄身嘅一個質地嚟嘅。係啦，攝衫之後咧就唔會話遮住咗個圖案，個圖案都完全 show 到出嚟嘅。我覺得咧成個款式嘅一個神來之筆咧係個領邊，係啦，成個神來之筆就係個領邊，同埋我覺得佢揀色揀得好靚。唔係話呢一個圖案入面有嘅顏色抽出嚟，而係成個呢一個嘅領邊，除咗襯到個三身嘅顏色之外，亦都襯到成組嘅圖案。成組嘅圖案用色都多過粉色、灰色、米色、黑色、杏色、綠色，係。但係呢一個色偏偏就撞得晒、襯得晒成組喎，連埋個底喎。所以係成個嘅 highlight，成個嘅神來之筆。當然個圖案都靚，但係我覺得冇咗個拼邊位啊，冇咗個拼領邊嗰個位咧，我就覺得真係好似好平庸嘅圖案或者刺繡嘅 T 恤。咁啊有咗個領邊咧，令到成個嘅顏色配搭啊、豐富度啊係另外一個層次。呢一個都係真係神來之筆，神來嘅一框。係啦，兩個色，我着緊呢個咧係有少少焦糖色咁樣嘅，係啦，南瓜色，係啦，呢個就深藍色，係啦，都係實色唔透噶啦。咁如果你中意襯 Q 啲嘅或者清新啲、得意啲嘅，襯翻日系啦，係啦，照襯翻呢一個日系嘅都係好有特色，亦都唔會話撞到嘭嘭聲，係啦，成個顏色通啊、配搭啊、detail 位上啊都係互相配搭得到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中意襯翻簡約啲嘅，襯短褲係啦，呢個都係今次新翻嘅，可以襯下短褲。咁啊，真係 casual 啲。呢個咧都仲有啲裙嘅味道咧，裙嘅形態同埋刺繡嘅detail 咧，都係比較可愛少少嘅，係得意啲，應該咁講，得意啲嘅。係啦，咁我換埋個深藍色。好靚啊！呢個藍色都好靚啊！呢個咧就一個色通嗱，呢個真係神來之筆，係咪先？即係成個色通，哇都係以藍色調為主，真係個領邊令到你成個造型嗒一聲，即係搶咗 f 係真係靚嘅，係呢一個 detail 真係靚嘅。咁呢個你可以拎下 tote bag 或者啲大嘅袋款係啦，casual 啲嘅 style 為主，好靚啊！呢個裙都好靚，襯得好好。咁呢個就冇話一定要襯波鞋，我自己覺得都係即係呢排我都係 keep 住襯呢一個新鞋，都係即係 carry 得好好，咁就輕鬆又得意，係啦，呢個版型都係好 friendly 嘅，布料薄㗎啦，薄 cotton 嚟嘅，咁就手踭，如果你中意可以接袖，完全唔塌肉，軟身，唔需要額外打底，係啦，好舒適嘅，好得意嘅一個款式，而且個圖案都係設計做得好精緻。拼布嘅設計，再加咗刺繡嘅裙邊，神來之筆嘅一個領邊拼色，同樣喎、哦。如果你咁樣單望呢一個領邊咧，你都覺得佢係偏向熒光色或者真係好鮮，比較鮮嘅亮眼顏色係。但係其實冇呢度冇呢一個顏色嘅存在，但係就真係夾得好好睇，好犀利，係成個款式都好細簡單，但係你見到我有幾多賣點可以講到出嚟，必入必入。